等咗咁耐，我哋終於等到啦，就係 Kelly 話要結婚啦。呢晚佢喺尾場演唱會，仲要係喺尾聲嘅時候喺台上親口宣布，將會同相戀咗16年嘅初戀男友 Alex 結束愛情長跑。咁甜蜜溫馨，又點少得我哋同你一齊見證啊！各位，我要結婚啦！人生另一個階段，不過唔係退休啊，講明啊！我唔想退休啊，好攰啊！我都想一路有啲嘢做下，個人唔好太辛苦，但有啲嘢做下，咁啊 perfect 啦！希望你哋繼續好支持我啦！哇，一個咁天大嘅喜訊，我哋都戥你開心啊！總之一句到尾 ，Congratulations！